家嚟到哇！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係，hello，大家好。 Hello，我今日我哋人少少喎。係啊，我哋介紹下我哋今日嚟嘅隊員朋友先吓。首先有Simon 啦，hello Simon 你好。 Hello，哇，好開心見到你啊。好，跟住就有 Ryan Sir，hello。 Hello，大家好。係，hello 師兄你好。係，大家好。係，同埋我 Alice 嘅。咁我哋係一樣啦，開始之前我哋聽聽我哋嘅1分鐘劇場先啊，師兄唔該。好。阿 May 啊，你話上嚟一齊做功課嘅，你仲唔攞啲作業出嚟？班長啊，你冇開冷氣啊？你屋企咁熱嘅？冷氣壞咗啦。咁等我除咗件衫先。哇，呢件背心仔真係好清涼啊！咦，靚唔靚啊，班長？靚。不如我都係叫你阿的啦，叫班長呢，好似怪怪地。一樣嘅啫。阿的啊，你呢一條俾我睇下，我都冇見過。吓，你講咩啊？你唔好控咁埋啦。我講第4條嘅答案啊！哎呀，阿的，你流鼻血啊！我唔掂啦，等我攞佢出嚟先啦。你做乜攞幅相出嚟啊？老豆話緊急關頭請佢出嚟啊！咦，呢個咪葉柳？佢叫做葉柳咩？我老豆話請佢出嚟會陽痿喎。一定係師兄寫嘅劇本。呢個肯定係師兄寫嘅。我相信 Alice 應該係諗唔到一啲咁嘅橋段嘅。多謝大家明白啊！我都係好短時間讀咗佢嘅一啲稿啊，冇經過思考，盡量唔經過思考啊。可以理解嘅。其實係咪要少少放少少 disclaimer 但係咧？你嘅都非常之入戲，冇錯，唔錯。嗰個張力嚟講啦，喺度真係好有張力係嘛？即係我哋越演越好好有啊！多謝張力 Simon 俾個平台我哋啊，流晒鼻血。令到大家有畫面唔容易㗎嚇。係好做 OK，計。喂，我哋開始呢個話題，今日嘅話題之前啦，其實我諗咧，我哋其中一個組員就最有資格發言㗎啦。就唔知阿 Ryan Sir 你有咩高見咧嚇？你寫咁多呢啲咁嘅劇本嚇？監製啊，我覺得你同師兄存心不良定呢個題目。你哋都知道 Ryan Sir 呢嚿叉燒未成年就搞大女同學個肚，一早做咗老豆。你依家講呢個題目，即係全心要我呢嚿叉燒，甚至我個臭味相投嘅老友11哥老監啫。雖然叉燒都應該冇乜心似心會覺得尷尬，但係定呢個題目嘅人真係居心叵測。喺呢件事説3道4，搬石頭砸自己隻腳。我以叉燒之名咧，予以嚴重譴責啊！對你同對監製同師兄。你啊，唔好亂喺度諗，講啲唔知講啲咩嘅嘢啊！你有冇專心寫好啲劇本啊？快啲交稿啊！同埋阿 Simon Simon 先生交稿啊！喂，但係咧，我想講咧，我都真係覺得呢件事有軟對抗嘅味道喎。嗱，咁樣講，我為咗寫劇本呢，每日都喺度觀察社會發生嘅不可思議事件呢。上幾日唔知關啲咩人事嘅人呢，走咗去坐開篷巴士，點知嗰日個天氣差，司機又玩嘢，開到鬼死咁快。我睇住佢唔係好多嘅頭髮同埋鬼死咁多嘅頭皮，係咁向後飛。坐喺佢後面好幸福嗰個女仔，對住呢啲頭皮嘅逆襲，又唔係好避到，係咁硬食，最後只可以縮埋一嚿。其實呢，對嗰個女仔係咪應該深表同情呢？但係我又覺得好好笑喎。Ryan呢嚿叉燒幸災樂禍，真係涼薄，唔知係唔係唔應該呢？咦，講頭皮咁核突，我哋講翻今日嘅話題啦。其實今日我哋係講食齋承諾書啊。Simon 開咗咪啦，Simon 講先。阿軟對抗係點咧？唔係，我開頭咁都係即係點解明明佢中3課程好似係講緊嗰啲咩國家安全嗰啲嘢，點解會踩咗落去呢單嘢入邊？
即係我都明白。咁中三應該係15歲噶嘛，咁係呢個14啫，其仍然實係14、15歲到，係。係咁係未合法嘅，咁講下法律咁都好合理嘅。咁啊 Alice 你使唔使補一補，即係話俾我哋聽究竟係前因後果係咩事咧？其實好幾句啊，俾我補一補啊。其實呢件事咧仲有人唔就係知阿 Ryan Sir 都唔知啊，我初初係唔知㗎，點唔係明唔係應該唔係 official 咯？我自己初初聽嗰陣時，我問喂唔係啊，真嘅去懟份嗰個承諾書嘅時候，我話冇啊，冇佢唔咁信啊，係我白痴啊！俾佢講呢個題目嘅時候，佢咩唔嘢真定係我唔假㗎？係唔信，我係問究竟真係 official 定係有人玩嘢搞啲咁嘅嘢出嚟啫？唔用腦咁用搞啲咁嘢出嚟啫。係啦，不如簡單啦，講幾句啦。其實就係呢個香港呢個初中叫公民經濟與社會科，叫做公經社科啦，簡稱。就喺今年嚟緊9月啦，即係下個月啦，新學期開始嘅就全面要推行呢個取代生活與社會科。教育局咧就先後上載咗啲課程指引同埋教材，其中就涉及到關於戀愛同埋性教育嗰個單元部分，就附上咗呢份哇咁經典嘅承諾書，指導學生同埋佢嘅情侶要訂立啲親密界限，同埋控制性幻想同埋性衝動。咁就承諾就話會要培養呢個自律、自制同埋抵禦色情資訊嘅能力，要學生同埋仲要揾個見證人去簽名，就成件事就突然間發生呢件事，所以今日就有一個題目啦。咁我記得 Simon 你都好快寫出嚟寫話，究竟點樣真係做得到？好中意你嗰個 pose， 跟住就哇正，亦都真係難啊嘛！件事即係可能我自己喺男校讀書啦，咁喺講真係有事實上喺我諗中5、中6之前係身邊係完全冇女性㗎個世界，除咗有啲女老師咯。唔係分男女校就已經唔人道啦，已經係咪已經係有啲已經變態啦？社會唔係咁噶嘛，分男女校就已經係問題，而家仲有啲咁嘢出嚟，仲神奇呢啲。其實我好支持男校呢個制度喎，可能自己曾經你講嚟睇先，新聞講嚟睇下點解咁支持咧？係咪岔開咗啦？喂 ，education 問題都啱嘅，都延續落去嘅，係即係中學生應否談戀愛呢個係我哋當時嘅討論題目嚟噶嘛。咁我自己都曾經係一個都幾受害者支持呢個辯論嘅正方嘅，就係呢個中學生不應談戀愛嘅。真係，我曾經都真係幾支持呢一個立場嘅。咁啊，當然啦，即係支持個立場同埋最終做唔做到係另外一件事。所以我見到今次呢一個咁樣嘅承諾書，我諗可能都香港進步緊啊！即係由中學生應否談戀愛到中學生應否有性愛，而家似乎即係個社會轉變緊，你先至有呢一個即係反動嘅浪潮咯。OK，另一個角度啊，但我自己真係喺中學階段係唔需要簽承諾書，都自動就已經承諾咗㗎。咁你分咗男女校，你機會就已經少咗，即係接觸異性嘅機會已經少咗啦。咁唔使簽承諾書啦，咁樣。咁如果你接觸唔到嘅時候，就唔會有啲咁嘅問題啦，係嘛？係咯，但係我見到大多數即係你半講笑咁講啦，咁多數啲人留言都係話：喂，咁你咪練神功咯，葵花寶典咯，係咪？咁啊，即係個個而家做官嗰啲都練咗噶啦，咁唔爭在啦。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從呢個方向去諗，咁咪恢復翻和尚子制度咯，全部係男校或女校咁咪得咯。咁又唔一樣喎，你和尚子制度你都可以識到其他異性㗎嘛。係啊，而家佢係叫你承諾以後唔好啊嘛，即係唔得㗎咁樣。咁我好好奇，中3之前都全部都係。其實咁樣講啦，咪得咯。和尚子制度我喺人都係讀緊啲和尚子學校都可以未成年就去女校度搞大女同學個肚啦。呢樣嘢好似冇乜關聯嘅喎，co-ed 或者 boys 或者 girls school。
條大數去計就應該有啲關聯嘅，即係你如果唔係嘅話，可能更多咧，我哋唔知啊嘛 counterfactual。咁但係唔係，我想問下 Simon 啊，其實你知唔知道呢張承諾書係同邊一個承諾先？即係你同個校長承諾啊，定同你父母承諾啊，同上帝承諾啊，同邊個承諾先？而家我諗呢個係向社會承諾㗎嘛，即係向社會承諾。咁你嗰個憑乜嘢叫我簽張水紙？見證啊？係啊，我又覺得唔係啊，可能老師見證即係你 Ryan 嗱，你 Sir 承諾咗啦，做一個合法嘅公民咁樣咯，即係可能社會你又唔係見到份同咁嘅嘢國家會叫咗承諾，佢叫佢咁有冇後果咧？呢件事即係如果我毀咗承諾啦，後尾原來搞大女同學個肚啦，咁而家有咩後你果先？又喺度係咪要嗱指桑罵槐啊！嗱，咁啊就係呢個就係大家都覺得係只管州官只准州官放火嘅問題咯。咁即係我係咪要坐監先？係咪有法律責任先？佢有法律呢張責任紙啦。喂，唔係 under，唔係 age 梗係有啦。唔係 under age 還 under age 嘅。而家問題係話你唔係喎，你而家係話唔可以婚前性行為喎。我唔係同你講成唔成年嘅問題喎。咁你而家承諾咗之後，你一路都結婚之前你都承諾咗㗎啦嘛？呢個係咪先？咁婚前性行為呢個又另外一個題目。中學生還中學生，婚前性行為還婚前性行為，七孔流血還七孔流血，死還死，兩件事嘅。冇錯，就係咁樣。不過承諾書好似真係話有，好似我見到 somewhere 係真係有講婚前性行為嘅。係啊，咁如果唔繼佢係續講婚前性行為，呢個真係犀利啦。即係話你一嘢擺落去，即係咁你要人簽名簽咗落去，咁喂佢簽嗰時係未成年噶嘛？即係你叫一個未成年嘅人簽一份嘢係 affect 佢，即係以後去到 adult life 嘅嘢，呢樣嘢係唔合法噶。咁好法律觀點喎呢個。你有冇家長同意先？家長唔同意係咪可以唔簽先？呢張紙係邊個 keep 先？即係我承諾咗，呢個係好好嘅題目。呢個好問題，呢個真係好問題。呢個真係好問題究竟啲家長自己點睇咧？係啊，咁我唔想我仔簽啊，咁你點咧？咁即係呢個係功課，呢個係交功課啊，定抑或係即係人人都要簽㗎？定係我唔簽，家長唔同意就唔使簽先？呢個呢個係完全係冇法律效用啊，係咪先？你一個未成年嘅人簽咗，咁就係你要家長簽名啊？即係家長簽名話啊，我都同意佢以後唔咩嘅，按照結婚啦。咁我唔同意啊！我個仔就係掉咗去啦，我個仔我個女攞嚟俾我掉咗去啦。哇，有病咩嚟即嘅？係真係唔知呢件事點樣執行。同埋我有個問題，佢話如果我有戀人，咁我咪冇戀人唔使係咪唔使簽啊？唔係，你 promise 如果你有戀人，你就要咁樣啦。咁我唔樣啊止啊！冇而家因為冇戀人。而家呢個世界根本唔需要有戀人㗎。唔止啊，唔止啊！佢講嗰個啊係喎因為我唔係有戀人啊講埋自慰呢樣嘢噶嘛，左手右手算唔算戀人先？ SP 咁樣係咪？即係話唔係啦係我戀人嚟嘅，咁就 OK 咁係嘛？嗱，我哋可能幾個都同時代脫節啦，咁但係我都有了解過下而家年青人嘅社會狀態咧。嗯，的而且確係可以有性冇愛嘅喎。咦，咪住，阿 Simon 你脫節啊，我冇脫節，我唔認嘅。即係我絕對相信呢次呢個即係呢個公民社會經濟科呢一個單元咧，其實設計嘅人係幾了解年青人而家嘅狀況，係咩？即係尤其是你話高中生同埋大學生咧，其實好多都有好豐富、好精彩嘅經驗感情同埋呢啲性愛嘅活動同生活嘅，聽聞。嗯。咁係啦我略講一講佢嘅承諾書啦嚇。如果有啲人未見過嘅，咁佢就話我即係以下呢個姓名咁樣，就承諾咧，如果我有戀人或者咧，我就會同佢訂立一啲戀愛同埋親密嘅界限。咁然之後就一個即係叫你以下你自己填下，即係我同佢會訂立啲咩嘢界限啊咁樣。咁然之後下一項咧就係話，如果我有性幻想、性衝動咧，我就會用以下嘅方法嚟控制咁樣。咁
咁又俾你自己寫填一啲控制嘅方法咁樣，咁然之後就話我承諾我會培養自律自制抵禦色情資訊嘅能力，並且明白我嘅承諾係自愛同埋尊重對方嘅表現，從而咧就會發展出更加健康、更加全面嘅戀愛關係同埋人際關係啦咁樣，咁即係要你簽名喺下邊，咁有見證人咁樣。咁即係最主要嘅兩點就係一就係話你同你嘅戀人要訂立一啲界限，咁啊即係話我只可以拖手或者我只可以嘴嘴，我又只可以即係兩個人瞓喺張床度，不過乜都唔好做其他嘢咁。即係呢個就係你自己界定。我真係想知道老師點算啊！即係啲老師點樣街啲學生填呢張嘢，實笑死嘅喎個堂度。咪係咯，咁我兩個一齊瞓喺床度咯，不過我咩都唔做咁得唔得？點解即係定係可以話，喂，我喺堂上拖手咁唔好出軌啊，承諾唔好群 P 啊，承諾某啲嗰個社會不即係好怕唔可以嘅嘢。喂，真係其實我唔知啲人點樣可以教佢填完張表，仲要自己諗啲嘢填。我驚阿 Sir 自己會笑咯，如果我係阿 Sir。但係我又試下即係扮演另外一方咁講。咁以前啲人有做到？以前啲人唔使寫承諾書噶嘛，我就想講，其實阿三文呢個問題好。點解你覺得以前啲人做到咧？有人做到啦，有啲人做唔到啦，做唔到嗰啲咪變咗而家人上人叉燒咯。係啊，有叉燒咯，自己人嚟嘅喎。唔係個問題係以前唔使填呢啲嘢，咁somehow其實個社會有好大問題咩嚇？我想知道點解要填啲咁嘢？我真係其實 get 唔到點解無端整張嘢，其實整張嘢就即係仲將件事放大咗，咁啲人咪更加個要揾啲方法，咪從而睇更加多啲唔知咩片咯。了解下嘅，其實呢啲嘢唔係淨係即係你而家先開始嘅，以前即係美國都有呢啲咁嘅嘢嘅，啲所謂嘅即係叫做virginity 嘅 pledge 咁樣，就係通常係喺教會度開始嘅。咁就係教會就話啦，嗱你哋咧就唔好有婚前性行為啦，於是咧就俾個 pledge 你，咁然之後等你去簽咁樣。咁喺教會嘅教育之下啦，薰陶之下，咁你就會一路 keep 住你嘅 virginity until 到去結婚為止咁呢個係有一段時期係咁樣，然之後後尾更甚嘅就係有個叫做 silver ring 嘅 pledge 嘅，咁你咧就會將隻silver ring 咧戴咗喺左手度咁樣，即係唔係右手咧戴喺左手度，咁然之後咧人哋就會知道啊，我而家咧就係即係我而家守身如玉啊，你唔好埋嚟即係引我啦咁樣，咁諸如此類啦嚇。幾年代㗎師兄呢啲，同埋呢個宗教，你講到宗教就係自己可以選擇，而家返學冇得唔讀㗎嘛？宗教都可以選擇嘅，不過你唔選擇唔可能有壓力㗎。宗教就係可以選擇信唔信呢個宗教，從而呢件事我選唔選去點做。但係而家你返學呢個14歲要簽呢份嘢，請問係可唔可以唔簽先？我唔知道，所以我就想問你有冇人知道講呢？所以都好唔同喎。你呢個圖即係結果而家你咁講咧，就係你逼咗一班根本心智未成熟嘅人去作出一啲佢哋不能夠履行嘅承諾，咁啊作出假承諾。係啊，所以呢件事真係提升到國安層面啦，終於。咁呢個係一個Trojan horse嚟噶嘛？係啊。咁三文當初你點解話軟對抗咧？你其實覺得用咩角度去覺得呢件事？咁即係點解呢樣嘢會擺咗落國家安全嗰個範圍去講咯？咁但係咁同埋而家就講到明就係香港又好，即係基本上整個東亞都係㗎啦，台灣、韓國、中國、日本全部都係㗎啦，即係生育率係非常之低㗎嘛。咁呢邊另外一邊廂早幾個禮拜先至有個嗰啲大外宣走嚟講啊，你可以批評呢個國家嗱，例如佢嘅人口政策，咁呢個仲唔係搞佢哋人口政策？咁但係你如果問我呢，我自己真實對話，我曾經同我女講過嘅，我話生育嘅最佳年齡係兩個嘅，一個呢就係你讀緊大學嘅時候。係真要認真嘅，你有仔趁亂生咧，反而對你第日你嘅事業咧，因為可能到你出嚟做嘢，你真係要拼搏嘅時候，啲小朋友已經大個咗，你可以即係送佢返學，你可以真係認真工作。你工作嘅黃金時間，你唔使
將自己嘅精力走去湊細路呢，其實呢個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一係呢，就好似而家啲人咁啊，遲婚生唔生就之後嘅事啦。即係有仔趁亂生，反而係經濟學上邊係一個合理嘅計算嚟。當然我個女覺得我黐線啦，係咪？唔係對生理嚟講都係比較好啲嘅，早啲生你 recover 又快啲，咁啊又可以生多幾個添。咁啊而家國家都係倡導你誒生3個啊嘛，係咪先？係咯，咁所以我就話你要生得3個，如果你去到40歲先開始生，你點生3個咧？你就自己諗啦，計條數有得計噶嘛。唔可以達標咯，咁就咁你達唔到標啦。咁你唯有咪就係有仔趁亂生咯。所以其實我反而係同我個女咁講。咁至於你話同阿仔講咧，同阿仔點講咧？阿 Simon 你未喎，反而阿仔就反而即係睇佢自己啦嚇。我都基本上冇乜所謂嘅。我係其實本人就好開明嘅喺呢個問題上邊，我亦都唔介意好早就做呢個外公或者阿爺。咁唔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家長，而家佢個學校俾一份咁嘅嘢你個仔簽或者你個女簽，咁你作為一個家長可以做啲咩事咧？即係你同意咁就冇問題啦，係咪先？咁如果你唔同意，可唔可以唔簽或者係咩 purpose？係啦，個問題就係係會唔會影響畢業㗎？會唔會唔簽畢唔到業㗎？咁咯。咁你第一個問題就問呢樣嘢啦，喺學校嘅制度入邊。即係你可能唔簽就會俾人哋針對咯，可能即係樣樣嘢，即係你份測驗本來明明50分，可能變咗30分嗰隻咯，可能又總之樣樣嘢嚟刁難你咁樣，你都幾拗教嘅真係可能。但係即係我諗個問題就係你叫人簽係一件事咧。嗱，呢個又係好反映呢個有香港特色嘅官僚主義。你簽咗份嘢係咪即係代表你做到咧？你至少你都作為學校，你係咪要有一定嘅即係你都要教下佢哋點做咧？咁你就將我會用呢啲方法去抗拒我嘅嗰啲幻想啊咩啊？喂，點樣抗拒幻想啊？打羽毛球啊嘛，佢話。係啊，夠唔夠長啊？幾難有冇羽用啊？毛球場？仲要係我以為你係打一場羽毛球嘅時間夠唔夠長？唔係，我意思係有冇足夠嘅羽毛球場俾人走去打？即係我相信咧，有咁嘅衝動咧，嗰個需求變咗個羽毛球場個需求好大咧。究竟起得夠唔夠羽毛球場俾人打咧？book 唔 book 到場啊？同埋呢啲有冇得 walk in 嘅先？呢啲嘢唔係 book 定噶嘛？我時時覺得打羽毛球唔需要有個場嘅，只要唔係咁大風就得噶咯。求其揾個空地都可以打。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成件事係一個咁嘅虛偽嘅承諾咁樣。Simon 係有指引嘅，OK？佢而家呢個呢個係official document 啊。而家個工作紙第3章就係話控制性幻想同埋性衝動嘅方法，就係尊重轉移視線，避開 OK， 然之後唔好有觀感刺激，堅決拒絕。OK， 繼續讀，係有我真係知老師點讀出嚟嘅，真係繼續讀。訂立親密界限啊，咁樣即係冚唪唥都係有指引㗎，係啊，唔係即係點樣控制你性衝動啊？咁唔知咪就係咯，嗱攞幅相出嚟睇第樣咪得咯，轉移你視線。咁會唔會其實呢個都係佢嗱，即係我又係良好意願咁諗佢哋啦，就係你能夠抵抗到一種衝動，嗱呢啲咁原始嘅衝動你可以抵抗到啦，咁你咪可以順便又可以抵抗埋嗰啲外國勢力誘惑啊，嗰啲咁嘅嘢咯，係咪啊？係㗎，係啊，都得㗎。講真啦，接觸得多嗰啲男朋友就知道咧，其實佢哋滿腦子就係呢啲咁嘅嘢嘅啫嘛。OK，真係男朋友全部滿腦子，心底裏就係呢啲各種嘅誘惑。咁所以佢哋覺得，只要你能夠抗拒誘惑，能夠制服誘惑，咁咧，我哋就可以專心一意，就為呢個國家民族偉大復興事業去貢獻。即係佢哋班人係咁諗嘢噶嘛。可能係真係醒過呢一個咁樣嘅思緒嘅一個部分嚟嘅。即係所以佢見到佢哋次次鬧人咧，就係。即係咪係鬧嚟鬧去鬧嗰啲嘢，指3道4啊，搬石頭砸自己隻腳啊！
係咪啊？都係當年喺度話就係、你哋一定係收人錢啊，或者有各種嘅呢啲好處，因為佢哋自己就係啲咁嘅人啊嘛。我諗同埋係咁我喺度睇緊呢個指引，其實係即係好似 analyse 啲 behaviour 咁樣喎。你要知道而家發生咩事，你識別到性衝動嘅症狀，然之後察覺身體同埋心理嘅變化，點解會有性衝動，應該點樣去處理，知唔知即時係發生呢個行為嘅時候要即時做啲咩嘢出嚟咁樣？喂，其實好好有規律咁樣去教你點樣樣喎，即係你 work 會唔 work 咁解啫。係啦我哋大家都係即係大家笑佢嘅地方就係笑佢。如果得嘅呢個世界就冇晒問題啦。咁咁佢呢一句說話，基本上對於佢哋所有提出嗰啲嘢都係一樣嘅啫。即係同夜繽紛能夠救經濟一樣，你只要望下其他嘢，你就可以唔再諗噶啦。咁一模一樣。實情係即係唔係一個倒褪嚟嘅咩？其實你問我咧，係出份咁嘅書 ，instead of 好似係教唔係應該有性教育啊？由避孕開始，我記得仲係去翻中學嘅時候嗰個年代咧，由香港甚至乎喺澳洲，其實都係即係尤其澳洲去到仲 detail 添，有唔同嘅避孕方法啊，跟住嗰個大約比例係幾多啊？咁係。即係依家點會係突然間對做，淨係叫你承諾做啲咁虛無縹緲，冇乜可能做得到嘅。呢個係 against 人嘅天性嗰個承諾呢，係唔 work 噶嘛？我諗真係佢哋覺得西方嗰套唔啱我哋，即係又係理想同現實嘅脫節啦。即係覺得。其實事實上，而家佢哋好想講呢啲咩孝道啊、諸如此類啊，即係大家都知好封建嘅思想啊。喺以前嘅世界，點解其實唔想中學生談戀愛呢？咁你諗翻起嗰個年代，婚姻之事媒妁之言，你結婚門當戶對係有原因，有社會經濟原因噶嘛？因為根本唔係講自由戀愛，而係你嘅結婚都係為咗家族。為咗你自己嗰個宗廟，為咗你自己嗰個姓氏，為咗嗰條村去壯大自己嘅力量。自由戀愛喺你話喺西方好，喺我哋嘅社會又好，都係講緊100幾廿年歷史嘅啫嘛。以前邊有啲咁嘅嘢噶？個女嫁俾邊個，梗係老豆老母去揾個媒人。其實媒人就係幫你撮合呢啲。唔同嘅社會，同一個階層嘅人啦，有指腹為婚，指腹為婚，指指手指指就係。不過提起手指指呢，又係差唔多時間呢，又係賣下少少廣告咁話啦。咁樣呢，我哋啱啱最新嘅劇離不開留不低嗰個由我哋 Mon 姐寫嘅劇本，大家有冇聽過呢？呢個係我哋真係阿 Mon 姐係呢個演而優則編咁樣呢，就編幫我哋新編嘅劇啦。咁大家俾多啲意見支持啦。我哋都好努力嘅。咁另外呢，就會想講呢，預告定呢，我哋將會有一個特別嘅節目。呢個可唔可以監製嚟介紹下呢？可以啊，就係有我哋由阿龍啦，駐德國嘅一個我哋嘅隊員啦，就係會可以影咗好多喺而家係德國科隆嗰度嘅 Gamescom 啦，全球最大嘅 Gamescom。咁就喺2024年度影咗好多相啊 video 翻嚟，咁就同阿 Simon 啦會一齊講下遊戲喎 Simon 嚇。咁我哋到時就盡快就會錄製呢個節目，就剪輯俾大家。一齊睇下，哇！有咩盛況咧？而家最新啲咩遊戲啊，啲咩嘢啊，咁樣亦都係睇下個現場啊。我哋去唔到德國都可以望下個現場盛況咁樣嘅。係啊，係咁所以係關於呢個game show，其實有好多嘢可以講啊。今年係啊，所以就轉頭咧，都想講下，尤其 game show 都順便講下 Pokemon Go 咧。咁其實我哋嘅即係。黎青龍教授啊，咁同埋蝦皮咁，其實我諗或者喺嗰個 show 度特別都會提下啦，因為尤其下黎青龍教授呢，係真係令人好尊敬嘅。呢啲就真係
教育工作者啦，咁同埋點樣支持啲後生啊咁樣，我哋或者喺嗰個 show 嗰度特別多啲提啦。係啦，即係嗰啲而家 Gamescom 香港竟然有人可以贏到，同而家呢個承諾書真係兩個好大嘅對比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個對比好大，因為嗰啲就係支持人哋小朋友打遊戲機係咪？呢個就調翻轉行嗰啲嘢真係。即係嘅感覺，其實我都想問下，其實大家我知道唔係100%啲人簽完個承諾書，可能有啲人簽完就當食生菜係咪？但係總有啲小朋友可能會唔會有50%、60%，其實會因為呢個承諾書有心理陰影咧？你哋覺得？直情會啦，肯定會有心理陰影。而家佢係教你用精神去克制你自己嘛，你會覺得好罪惡啊，做呢啲事好唔啱啊，你會好羞恥啊咁樣，咁同埋會俾人鄙視你啊，你有啲咁嘅思想啊咁每次你一接觸到呢啲事嘅時候咧，你就要克制自己啊，要去攞張相出嚟睇第樣啊，或者去打波啊、沖涼啊咁樣。咁你係久而久之，你一接觸到女性，你就會驚啊，就會有呢一種咁嘅克制咯。咁呢張承諾書好大罪㗎喎，違反而家國家指引喎，希望多啲新直頭係咯，直情係差唔多其實我諗鼓勵喎。我諗好多人都係嗰句就係、喂，你越係咁樣壓抑，咁咪只會令到佢哋覺得呢啲越多誘惑咯，即係越係喂呢個都原來係一個反社會行為嚟啊！咁我哋嚟啦咁樣。咁我睇佢做呢樣嘢，嚟定唔嚟啊？係咯，我哋嚟啦。唔係做呢樣嘢嘅目的未必一定係真係要做呢啲咁嘅嘢嘅，可能背後有啲因素佢要做呢件事，但係即係做唔做到咧又唔重要嘅喎。其實達唔達到個效果唔重要，只不過我係因為某一啲原因，所以我要做呢一件事，就要攝呢啲嘢落去個教程裏邊。咁但係即係將來做唔做到又唔係好重要嘅。咁反正我又唔會覺得話，即係你簽咗之後，你將來話真係搞大咗人個肚咁樣，咁會唔會即係結婚之前戴一套啦？咁會唔會有後果咧？咁樣，咁我諗可能暫時嚟講未必會去到嗰個地步咯。不過我好懷疑，究竟即係點解婚前性行為有啲乜嘢 problem 咧？咁樣即係會令到人覺得要卻步咧？咁樣，咁係唔係即係？主要就係話，喂，第一件事就係話，驚大咗個肚，以後就即係影響你前程啦，咁樣，同埋咧，你婚前拍拖，唔係，sorry，即係你讀書時候拍拖就會影響學業啦，咁其實最主要呢兩樣嘢啫係嘛？仲有冇其他因素叫人哋唔好即係婚前或者係讀書嘅時候唔好有性行為咧？其實有冇第二啲因素先？如果你係以前嘅社會，即係好似頭先話齋，你自由戀愛其實已經破壞咗佢哋嗰個宗法制度噶啦嘛。咁佢哋而家可能有啲社會階層都仲係咁啦諗嘢嘅。咁你話婚前性行為就更進一步啦。你夾硬你即係米已成炊啦，咁冇得唔俾你哋結婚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呢個係講緊宗族社會嘅時候先有啲咁嘅嘢啫。依家你話有婚前性行為，但係就係話，而家我哋倒退就係呢個倒退咯。即係佢哋都仲係覺得，無論你係結婚又好，生仔又好，你都唔係為咗，唔係話完全為咗你自己，又或者為咗。即係一定係對上同埋對落，你都要有所承諾。呢個真係保守主義嚟嘅。咁你話美國其實有冇啲咁嘅嘢都有嘅？頭先師兄都講啦。Alice 問嗰啲係幾多年前嘅事啊？我想講而家都仲有嘅。而家係選擇噶嘛？你個宗教可以自己選擇自由噶嘛？係咪宗教係？咁呢個冇得選擇，你可以唔翻學咩？我想實際上知道，而家我喺香港，我有14歲小朋友，我可以唔簽咩？我可以唔翻學？所以呢個咪結果咪變咗越嚟越多人係冇宗教信仰，就係咁解咯。因為唔單止呢樣嘢喎，會令到你冇咗呢個合約精神啊！你覺得即係話簽咗之後，哇簽咗啫嘛，我可以反悔嘅咁樣。咁可能同某啲地方嘅原則都一樣嘅，簽咗還簽咗，就做還做咁樣。係咯，係啦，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價值觀混亂嘅問題咯。咁完全喺香港體現晒。同埋其實都好大鑊喎！呢一男一女，佢哋各自都簽咗，跟住佢哋一齊去即係破壞咗呢個合約精神。咁就有啲結婚全部嗰啲都係啲紙就假㗎，你咪即係冇意思，就更加由依個時候14歲就開始。係結婚都冇意義㗎，你結婚簽咗結婚紙都係離婚啊嘛咁。係
唔係個問題就係由細已經學到大，唔需要理呢啲嘢啦咁樣。所以其實你睇有啲社會啊，我唔放大啲咁去睇咧，我識得有啲即係例如巴基斯坦啊或者印度嗰啲朋友咧，佢哋都仲係 arrange marriage 㗎。一半係㗎，係啊，會交好多都仲係 arrange marriage 嘅係喎，即係其實係個世界係仍然有，即係我哋可能真係用佢哋嘅講法就係啲西方嘅嗰個諗法完全影響晒啦。咁但係呢個世界係有其他唔同嘅模式㗎。但係 Simon，你應該都有內地嘅朋友，我諗朋友嚟講，佢哋應該都冇簽啲咁嘅嘢㗎嘛？你所知道佢哋，我真係冇聽過，冇佢冇聽過。哋簽好多好奇怪嘅嘢嘅，呢個就比較獨特啲嘅。我哋會唔會前衞過佢哋咧？喂，其實可能我哋行前咗一步添嘅。真係嚇死人㗎喎！呢張紙如果佢哋簽其他嘅嘢，即係同呢啲有關係嘅會唔會？我真係想見識下啫，佢簽啲咩？我真係冇聽過佢哋有簽啲咁嘅嘢㗎喎，真心講。其實佢哋即係精英啲嗰啲小朋友，一早就已經為國家民族嗰啲簽咗好多嘢㗎啦。我哋又唔使， OK，OK 我哋簽啲算輕騎喺佢哋眼中，呢啲好小事啫咁樣。哇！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咪應該即係承諾大套可能容易啲咧？其實真係容易啲喎，我覺得呢樣嘢可以即係 convincing 啲咯。我覺得，即係承諾我要採取避孕措施。不過呢個會影響好多宗教嘅問題，真嘅。咁呢個咪又係係即係外邊嘅嗰啲性教育好多都係講安全性行為啊。係呢個好重要啊！其實真係咁即係都接受咗人去到呢個年紀，其實正常嚟講已經有一定嘅嗰個原始嘅衝動。咁啊，唯有就係你喺原始嘅衝動以外，你做啲嘢啊，去避免有社會嘅後果咁解嘅啫。即係教育下，即係話用避孕套係唔羞恥嘅，去買避孕套係正常嘅咁樣，即係唔好怕買避孕套尷尬而唔買咁樣，唔用咁樣，咁啊順便派埋學校 vending machine 有得賣咁樣，咁啊好啲咯，係咪？更加容易即係安全咁樣去做性行為啦，係嘛？係，唔係唔好講笑咯！我仔大學嗰啲 orientation 係派 condom 噶嘛，係咯，係啊，真係唔好講咪玩啦！即係你有正常嘅性交嘅話，咁你好似平時大人一樣啫，生活一樣啫，咁你咪可以專心去讀書咯。如果唔係你成日掛住即係睇 video 啊，又唔讀書仲衰，係咪先？不過我覺得專心讀書呢個真係偽命題嚟嘅。同埋有樣嘢，我估佢哋即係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即係呢啲咁奇怪嘅主張咧？好大程度上都係所謂嘅路徑依賴，即係以前嘅社會有啲咁樣嘅限制，咁佢哋為咗要即係 conform to 以前嗰啲社會嘅一啲做法呢啲 practice 咧，去到現代佢哋都仲係繼續堅持一啲嘢，但係已經不合時宜。即係呢個就好學術咁去講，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反而我聽到呢單嘢嗰陣時咧，我認真第一下諗嘅，即係我份人諗嘢有陣時都會測試認真做，我喺度諗，即係你點樣可以真係有效做得到咧？即係除咗佢嗰啲建議之外，你想幫手可以抗拒誘惑係好事嚟嘅，即係測試認真做，你咪想幫手推動Simon，其實幾好。即係咯，可以抗拒誘惑，其實唔係壞事嚟嘅喎。即係例如食少啲零食啊，係咪？呢啲其實我哋自己都會。唔係個人有 discipline 係好事嚟嘅，我覺得呢樣係冇錯嘅。但係嗰個唔係，即係成件事係好荒謬絕倫咯。我就係覺得係抗拒誘惑係好事嚟嘅，即係某程度上，我覺得能夠抗拒誘惑，代表個人係比較有紀律啦。咁紀律其實不嬲都係好重要嘅嘢嚟嘅，對人嘅成長或者到你將來又可以唔成功，成功唔成功，有時都係睇自己個人嘅紀律啦。咁但係呢件事係需唔需要或者點解要抗拒先？我覺得係啦，冇錯，師兄完全中個 point，呢樣係唔需要，有紀律係還有紀律咯，點解要抗拒先呢樣嘢？你上堂唔好傾偈都係紀律嚟啊，係咪先？咁你但係上堂唔好傾偈，阻住人哋學習係咪先？但係你而家點解要做呢咁嘢咧？你講話傳統價值觀，我覺得有啲嘢係應該去教嘅，例如禮義廉恥。
咁點解而家變成啲人冚唪唥都無禮咧？冇義信義啊，咁啊冇係啦，又無廉無恥。咁呢樣嘢已經係到一個層面，就係話你完全成個國家嘅人，如果冇咗禮義廉恥，點算好咧？呢個國之四維，咁點解唔去教翻禮義廉恥？點解會走去講話你唔好婚前性行為啦？咁即係走翻轉頭教啲咁嘢咧？咁因為形式主義係簡單容易執行，即係坦白講呢個文化體系咧，其實好多嘢都係形式主義嘅。你做咗就當得咗呢句説話，係咯，講咗當做咗，做咗當得咗噶啦嘛。即係簽咗得噶啦，簽咗可以唔使理佢，簽咗當。但係如果你深入咁講，佢哋其實有個即係好大嘅矛盾嘅。佢哋如果啲小朋友走去睇，咁你啲大人嘅生活係點啊？即係又唔係咁樣喎，完全另外一回事嚟嘅。咁佢哋咪開始見到個社會嘅虛偽，咁咪結果咪出現咗而家呢啲即係反社會行為、反社會嘅心態，其實全部都係咁樣嚟嘅啫嘛。你見到啲人唔 coherent，佢講一套做一套，咁個個都講一套做一套嘅，我仲有咩嘢可以信嘅？而且婚前性行為喺中國大陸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喎。你當然啦，你同一個未成年嘅係一個問題。OK，咁我而家唔講呢個未成年嘅問題，而家講婚前性行為喺大陸嚟講唔係問題嚟嘅喎。即係冇犯法啊，冇人鄙視你啊，咁而且好多劇都會，你會見到有啲人係即係未婚同居啊，咁呢個好正常嘅事嚟啫喎。即係點解而家忽然間會嚟到香港，會忽然間會覺得叫你話誒呢個嘢係不道德嘅，你唔好做呢啲咁嘅事，咁去教育啲人做呢啲咁嘅嘢咧。而且中三嚟講，可能已經遲咗啦，我覺得。即係可能已經發生咗啦。我都有啲人留言話，其實應該係咪5年班、8、9歲開始做咧？因為差唔係多，事實上真係5年班、6年班到15歲、16歲嗰，其實你都嗰幾年其實就係呢個係一個 issue 嚟噶嘛。喺你未知發生咩事嘅時候就已經禁止嘛，係啊，啱啊。咁可能係咪就係個制度又係有啲好戇居嘅嘢，就係佢哋編課程嗰啲人。如果你真係喺小學4、5年班，佢又覺得太早講，甚至乎小學4、5年班係咪冇呢個公社經呢一科？係啊。咁如果佢喺4、5年以前都，我記得我唔知啊，我哋嗰個年代係性教育其實就反而好有趣嘅，就係香港電台咪拍咗套性本善嘅，係喺電視度播噶嘛，因為以前冇 internet。你要廣播啲內容，你就唯有用大氣電波。咁反而大家睇性本善呢個節目都覺得好好笑啊嘛。即係已經係，哎呀又做啦，然之後就偷偷地性本善都攞去睇噶嘛。即係好笑。男校係好笑，男校係真係唔一樣嘅。係女校都好笑，其實但係去到中中1、2、3，其實已經有啲同學仔係會即係將啲唔應該大家可以接觸到嘅資訊咧，就用雜誌啦、用書本啦，或者係用錄影帶嘅模式咧，就即係漫畫咁啊，帶翻去學校度去分享嘅。廁所門口啲漫畫啊，咁 VHS 呢個咁嘅技術嘅有一半嘅原因能夠成功，都係因為色情嘅影片嘅啫。冇錯。咁我諗佢哋即係你永遠喺學生嗰個社群入邊都有呢啲咁樣嘅抗爭行為噶啦。咁以前嘅抗爭行為就而家睇落係相對無傷大雅咯。係咪？係。但係都幾肯定出咗呢張嘢之後，喺學校都會掀起一啲嘅嘢咯。啲小朋友們都未開學添啊！你開學之後先會唔會教師第一件事會有反應嘅？真係而家啲教師應該都冇晒反應㗎啦。而家啲教師都應該全部都係你話乜啦咁樣。唔係你問我，我覺得反而比較。即係呢個可能個後續係會令到原來好細個就開始發覺唔再需要尊重呢個契約精神咯。咁我哋一直我哋嘅成長其實好注重呢個契約精神噶嘛。係冇錯。
即係到依家嚟講，我簽你要簽俾你咯。即係已經係原來喺中三嘅時候已經理解到，就係講可以一套，做可以一套，呢個反而可能係最大嘅問題咯。即係咁好似阿 LL 講咁樣啦，佢話即係聖 Paul Convent 喺即係4-5年班嚟講就已經教嘅月經啊，同埋 BB 點嚟啊咁實情係應該嘅喎。你女仔係即係可能呢個小學年紀就好容易就會有嘅啦嘛，就係有月經嘅啦嘛。我記憶之中都係咁上下㗎。分開我讀係小學嘅時候，你嘅月經係幾時嚟？我嘅月經咧就係個月都咦吟吟咁嚟啦。出糧嗰陣時啊，主要係咯。記得，我真係你點記得啊？唔出糧嗰陣時真係記得，哇！成地都係血啦。咁係男女分開上，我記得係應該係5年級左右啦。如果冇記錯，係5年級就有呢啲咁嘅堂上噶啦。我哋男女分開噶嘛，各自係教我哋嗰個。咁神奇？唔係咧，真係嗰陣時係有嘅咧。你甚至男女分開即係圍啊定乜嘢？嗰陣時係小學嘅時候噶。即係男仔就分開一班咁。係啊，男仔分開。我讀嗰間係男女校嚟嘅。女嗰啲分開就女老師同你講啊月經啊 BB 點嚟啊咁樣。係啊，我哋講我哋嗰啲咯，會有夢遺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行為啊，諸如此類。其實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唔好將呢件事變得好似好避諱咁去講咧。係啊，呢個都係主流嘅睇法嚟嘅。講真，如果你越係將佢嗱，我哋特登又要分翻兩班講，咁你啲男同學喺男性荷爾蒙嘅嗰個咁樣嘅影響之下，你會變得好好奇噶嘛？你會咦隔離班講咩？點解佢哋講呢啲嘢嘅？即係然之後開始喺度笑啊！點解要分開講咧？你特登你分開講，咪將件事變得好奇怪咯。即係，但係如果你當係一個正常噶啦，即係其實你都大個仔大個女啦。咁第一樣嘢就係反而要同佢哋講，你哋都大個啦，呢啲嘢你哋要知嘅。男同女咧就有啲咁嘅嘢嘅。咁係咪代表咗咁樣佢哋就會變得更加即係想去試咧？我又覺得未必嘅。呢個就係我諗嗰陣時一啲個有效嘅性教育究竟應該點樣做？其實唔係將佢收埋埋，或者叫你忍住啊，轉移視線啊，轉移視線呢個真係。我覺得唔一樣咯，即係譬如話你食煙啊、飲酒啊嗰啲，你可以話係即係教育，但係你呢一個生理嘅性衝動呢樣嘢，唔係話你聽完之後唔去做就唔去做，你係會有嗰個反應，你個身體就係話俾你聽，你喺呢個時候就係要去做 mating，去做 reproduction， 即係你個身體教你去咁樣做噶嘛。其實咁你睇到嗰啲嘢，自然就會有個反應，同埋你食唔食煙、飲唔飲酒呢樣嘢，你係可以自己決定噶嘛。其實開初嘅時候，你試唔要試食煙呢樣嘢？咁我覺得即係有啲嘢你係違反自然去抑制你自己，其實即係冇咁嘅必要咯。我覺得真係。唔係，仲有呢個比較都有啲問題啊！先其實，因為基本上你食煙飲酒somehow都係對身體有害噶嘛，你唔可以話呢啲有害喎，你就更加令到啲人嘅心理障礙喎，而家變咗。咦？我又想講，其實咪好多嗰啲都市傳說，即係甚至乎講話你自己搞掂都好啦，都係對身體唔好噶嘛。係。甚至乎去到眼盲噶嘛，係會盲噶。你玩得多，睇啲咩鬼嘢啲？但係我想講就係呢啲，係咪教育局講嘅？呢啲都市傳說，我絕對相信都係有一定嘅呢啲社會意義，就係我冇辦法叫你哋承諾啦，我唯有嚇你哋啦。係啊，係咁樣嚟嘅咋，好多呢啲，即係呢個反而係幾有效嘅，即係有啲人都會諗。記唔記得有套電影《風塵三俠》啊，梁家輝、鄭丹瑞同梁朝偉啊，好多年前咁《風塵三》冇啊，就係講啲即係現代都市男女也好定咩啦。咁啊，梁家輝係三個男人，咁佢哋有，唔係嗰套戲有幾三個盲人。邊個梁家輝話唔知叫做 Jason 定係乜嘢噶嘛？咁佢自己都話即係有嗰種咁啊，話我哋最勁嘅一年唔係一世人都係唔知得兩樽 2 litre 嘅啫。佢話所以鏡住用又成啊嘛。咁呢啲其實係都市傳說之一啦。
咁我唔知有冇記錯啦，即係嗰套戲。咁但係有時啲嘢就係由以前嘅南宮夫人各樣嘢咧，都係其實有一個恐嚇噶嘛，叫你唔好做咁多智慧咧，係因為話你會用晒㗎喎啲嘢。咁你應該要教育咯，就係即係點解以前嘅社會冇其他方法，就話縱欲過度，你就有各樣問題，健康啊，即係會影響到你腎虧啊。其實有效嘅，即係有一定嘅效用啦，就唔係100%啦。起碼嚇到有啲可能嚇到有啲人嘅，真係會係咯，係啊。叫啲學生去填落你個表度，你哋講嗰啲嘢。咩？應該係直情，佢甚至乎去到教就係嗱，即係你呢啲縱欲過度就對身體唔好，然之後引經據典講下中醫啊，講下《黃帝內經》啊咁樣咯。咁咪仲死，即係人，即係絕種嗰度啲人類。咪聽人講錯咗，唔係都係講翻《素女經》啦。唉，所以我諗其實一個即係。今日我諗去到最後都係大家見到呢個社會現象，覺得係點解好似個教育制度啲內容同現實咁脫節啊？我諗大家心底裏覺得最大惑不解就係，其實做課程嗰啲人唔知呢件事脫節咁樣，或者你做嘅方法唔知點解同個世界好似有咁大距離嘅？我覺得定係其實佢哋知都照做咧？因為好似好多譬如咁講啊，譬如甚至係立法嘅好多喺美國嚟講啊，立法嘅人係唔識得嗰個 detail， 即係譬如話而家科技嘅進化去到邊個地方啊，佢隨時連個電話都唔識用，嗰啲咁嘅人去立法嘅，即係嗰啲人咧係冇一個常識嘅。你見即係問啲問題啊，答啲問題，其實佢自己係冇嗰個常識，但係而用翻佢幾十年前嗰一套嘢嚟定咯。咁佢如果脫咗節，佢唔知道而家新一代嘅年青人係做緊咩嘢，諗啲咩嘢嘅時候咧，咁佢咪會立啲法啊，去諗一啲橋出嚟，而家係完全行唔通㗎咯，就係。而家佢哋點可能會接觸到啲咁年青嘅人啫？佢哋嗰啲仔女都大咗啦，係嘛？佢嗰啲所謂咩局長嗰啲仔，佢哋自己仔嗰輩都大咗啦，已經有孫嗰輩啦。咁孫嗰輩嗰啲嘢點樣諗，佢係唔知嘅。佢只會即係你做呢啲嘢，佢人哋只會係繼續做而瞞住你咯。咁可能仲衰啲添就係。唔係，我反而覺得 LL 我哋聽眾講嘅咧，they only looking for KPI， 可能係咩啊？識也執，懂也執行，不懂也執行啊！即係總之求其有啲嘢掟咗落嚟做啲嘢咯。即係你問我，反而覺得係完全真係荒謬絕倫嘅喎。呢個就係個 KPI set 得唔好咯。我哋事實上 KPI 本身就係一個好中性嘅事嚟嘅，即係從管理角度講。咁問題就係定 KPI 嗰啲人，如果定咗一啲根本冇辦法執行嘅 KPI，咁結果下邊啲人咪一樣，就係咁好咯，我做咗當得咗噶啦。你叫我做咪做咯，但係個效果同你原本制定個政策嘅時候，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同埋而家我哋講嗰個所謂即係合法年齡咧，嗰個標準，其實當年定16歲，其實都係一個我諗好 arbitrary 嘅。16歲可以結婚噶啦，所以佢係有個條款係話家長同意係 OK 噶嘛。即係有啲情況之下就係話13，譬如當然啦，叉燒我蛙人叉燒就有呢個經驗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咪就係頭先講路徑依賴咯，即係一啲好耐之前，幾十年前留落嚟，甚至乎100年前留落嚟嘅嗰啲做法，有啲人都不問因由，攞到去21世紀，咁我哋有呢啲咁樣嘅法規，咁我哋就跟住呢啲法規去做，即係冇諗過背後嘅原因咯。咁你喺以前嘅社會，可能真係有。你仲要包括埋啲財產繼承啊，諸如此類嗰啲各種現實上嘅利益考慮，咁啊出咗一啲咁嘅法則。咁而家去到100幾廿年後啦，嗰啲人已經唔記得咗個原本嘅點解會有呢一啲咁樣嘅。其實唔好話法律制度，even 你係寫 software。你隔咗20-30年呢，有陣時有啲 code 啊，有啲 function 啊，擺咗喺個 system 度呢，去到後邊執嗰啲人都唔記得咗當初點解會有啲咁嘅嘢。
所以咁啊繼續打卡咪留喺度啦，繼續跟住做啦，嗯就係咁咯。好多 legacy 都係咁樣留落嚟嘅咋。嗯，不過真係所以呢個契約精神真係會咁樣會摧毀契約精神嘅。摧毀契約你精神簽咗之後，其實我覺你以後得好大就唔會再信呢啲咁嘅嘢。你自己簽咗啲嘢，自己都執行唔到嘅話，即係我 make 啲 promise 都冇用嘅，都冇人 care 嘅咁。咁呢個都佢只會係大問題。咪只會話喂，你譬如話你講話15歲你就唔應該出去買避孕套啦，係咪先？咁你應該唔應該有性行為啊嘛？咁你點敢去買避孕套啫？咁你唔買避孕套，咁你咪出事咯，即係反而仲衰咗啊！真係。嗯，我記得我以前好奇怪嘅，係應該大概都真係中三度咧，咁就有一堂啱啱開始有所謂 integrated science 啊嘛，咁有一科都差唔多應該係嗰下學期度就開始講呢啲即係reproduction，係咁個阿 Sir 就會教點樣用避孕套嘅。佢話記住唔好調轉，我亂唔到落去嘅咁咯。我好記得呢樣嘢，然之後大家有好多人話：唉，幾時先有得用啊？喺我嗰個場景好多，我諗有一大半嘅同學都係唔係應該練習下先嘛？即係派咗出嚟嗱，你哋廁所練習下先咁啊嘛。咁同埋，我哋睇嗰啲影片係唔會用噶嘛。如果用都唔會攞出嚟，咁就唔啱啦。呢個教育唔好啊，真係教育唔好。係啦，即係一係就有啲影片係會有，OK，我哋做足晒功夫先咁樣。你睇下 Simon 嗰個年代啲小朋友嗰個歲數係幾咁深刻呢樣嘢，咁證明呢張紙對佢哋都深刻嘅陰公。你明白咧？你而家你講緊個點樣用呢件事，都到今時今日都記得嗰度。咁你而家張紙俾到佢哋，佢到可能到真係將來咁嘅歲數都仲記得佢簽嗰啲咁嘅要控制呢個慾望啊！你明白幾大件事咧？即係好深刻，因為呢件事好深刻喺個歲數學嘅時候，又好根本地即係恥笑嗰個制度啊！開始大家會好無視呢個制度，覺得誒佢哋都係講咗當做咗啫。咁唔係本應你如果唔係好認真咁樣，佢就係得啖笑啫。但係如果話有法律責任，甚至話你喺學校裏邊會俾人捉到，你會有呢啲後果嘅話，咁就另一回事咯，就會好認真咯。咁你唔認真就係俾人得啖笑嘅啫。其實啲學生都係笑你嘅啫，冇乜嘢嘅。你話簽咪簽咯，咁家長可能就話：哎呀，咁咪簽咪簽咯，反正即係第二回事啦，係嘛？係即係做唔做到呢樣嘢就。咁但係我就始終相信就唔知呢張紙係邊個 keep 嘅，會唔會秋後算賬就攞翻出嚟砌你咁樣？即係話喂你以前即係好似譬如你話叉燒咁樣，喂你以前你而家做咗咩位高權重嘅人啦，咁而家會抄翻出嚟話喂你以前點，你承諾過喎，你而家抄翻出嚟話會唔會做啲咁嘅嘢先？真係可能某個神奇國度就係咁樣運作㗎啦。即係都唔知邊個 keep 喎，一年咁多學生畢業咁樣，你抄埋收埋咁多嘢喺度，你仲要 keep 住晒啲紙，邊個簽過乜嘢咁樣？咁邊個去 enforce 呢件事咧？真係咁就邊個做見證人呢個都好有趣。其實成日覺得見證人佢隔離個同學啊，隔離坐隔離位嗰個同學女朋友咯。呢個都好喎。即係你話呢個男士填呢張紙係咪女仔都要填嘅？陰公真係。我懷疑佢逼你家長做見證人嘅，可能係即係仲有邊個做見證人？咗阿 Sir 做見證人咩？阿 Sir 作為獨立第三方都可以做見證人嘅。本應就係嘅，不過你俾咗 Ryan Sir 就笑埋一份嗰隻咯，係恥笑。即係我好想知道啲學生點樣填裏邊啲內容，可能有啲 model answer 俾佢哋自己揀啲嘢落去填算嘅。即係好明顯係啦。你小朋友可能俾啲小朋友俾啲更創意嘅答案俾你，我同你講係咪係好可惜咯？我自己反而覺得你係已經教咗科歲地係學習知道填還填，你自己做嘢還做嘢，因為其實即係你話如果係啲好虛偽嘅人教你啊，咁嘅一啲嘢你係其實冇，咁啲人又接受咗嘅話，個學生原來係咁就了解到，我基本上我唔需要尊重呢個契約精神呢。呢個其實係會有一個好大以後好大嘅社會嘅問題咯。我哋由始至終其實我哋接受習慣係尊重契約精神噶嘛。
起碼喺我成長接受嘅教育係咁樣啦，講過要算數，哪怕冇白紙黑字啊，各樣嘢呢啲係我哋學一種嘅 education 俾佢哋係咁樣噶嘛。都係應該歸根究底翻返去講翻禮義廉恥。我覺得呢樣嘢始終未過時嘅禮義廉恥都係即係未過時嘅。互相尊重嚇，教開小朋友之間互相尊重，即係愛護自己愛嘅人。其實呢啲已經係最基本嘅嘢，其實就已經足夠啦，係咪啊？係啊。某程度上，點解要整到啲咁樣嘅紙填完之後，反而係一個？唉，真係我唔知啊！今日都係大家今日嘅內容。除咗恥笑完之後，其實係你再諗多啲，係其實我係覺得好可惜嘅。後果其實好嚴重，係後果係好嚴重嘅。唔係咁簡單，而其實係從呢個合約精神好，從呢個行為上影響到佢哋未來嘅生育啊，各方面都會有影響咯。恐懼啊，更加唔知咩位發生。咁作為家長都係要三思，即係應唔應該俾啲細蚊仔簽呢啲？可以唔簽咩？我覺得要三思啦，即係如果我係家長嘅話，我會覺得同老師溝通下先啊。我唔想一個即係未成年嘅人去 promise 一啲嘢咯。係咯，呢個係完全唔合法嘅。你係 force 啲人，或者係唔知道係唔算數嘅，應該佢都未知係咩事嘅時候，係啊，未知發生咩事，你有人簽啲未知發生咩事嘅嘢，咁咪咯？你叫佢孭個窿，而家叫佢簽啊，以後將個第一個仔俾咗我，咁得唔得？咁即係我都唔知咩事。係咯，總之就係總之。咁你小學叫佢簽啦，咁唔得噶嘛呢樣嘢，唔合程序唔啱嘅。咁好，差唔多時候啦，今日係啊，時間係啊，真係多謝晒今日啊 Simon 啊 Ryan Sir 啦，師兄一陣我哋幾個一齊嚟傾下呢個，唉，我都唔識講呢個真係對社會影響可能好深遠。係啦，就 Anna、LL 啊嗰啲啦，大家成日支持我哋嘅人，好多謝。係啊，多謝大家，或者 CLS 對啊，好，下次我再講，拜拜。OK，拜拜，拜拜。但要看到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喪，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講東講西講男女，我對你講天講地講埋佢，香菇同橫飛，問你點講？有嘢就講。